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到嚟奇靈怪怪恐怖故事專欄。今日又會照樣揾3個故事分享俾大家。咁首先啦，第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奇怪嘅夢啊。咁有一對呢，就結咗婚好耐噶啦，兩個人共同生活嘅夫婦。咁大概呢，就係1個月之前，呢個老公呢，每一晚呢都會發一個好奇怪嘅夢嘅。咁至於呢，到底係咪真係發緊夢呢？其實個老公自己本人都唔係好確定。即係佢每一晚呢都會睇到好相同嘅景象。咁佢就同佢老婆講啦，喺大半夜嘅時候呢，佢突然之間擘大隻眼呢，就會睇到一個同佢生得一模一樣嘅人喺個天花板嗰度望住我，然後就會開口同我講：呢幾十年你都生活夠啦，係時候輪到我咯喎。咁佢就覺得真係好奇怪啦呢個夢。咁自從做咗呢個夢之後呢，就好似每一日同老婆打招呼一樣，佢每一朝呢都會同佢講：哎呀，你知唔知我琴日又夢到呢個咁恐怖咁奇怪嘅夢啦？咁每一次呢，其實嗰個老婆呢都只係好擔心嘅啫。直至到呢某一日嘅朝頭早啦，個老公起咗身之後呢，就係同佢講咗句早晨。呢個老婆就覺得好奇怪啦，就話啦：點啊？琴日係咪又夢到一樣嘅夢啊？個老公呢，就淨係歪咗歪頭就回答佢：你講咩啊？咩夢啊？仔細睇清楚，呢個呢係喺我朋友嗰度聽翻嚟嘅故事啦。咁就話說啦，有某個地方啦，有一個少年 A 同少年 B 啦，兩個男仔啦。咁就喺某一日呢，佢哋兩個就好習慣性咁樣就喺海邊嗰度跑步練習啦。咁呢，突然之間呢，就聽到海面上面有人喺度嗌救命喎。咁佢哋一望去海面嗰度呢，就見到有一個人呢，一直喺度揮住手，好似作狀要救命咁樣啦，就好似浸親咁樣啦。咁呢個正義感比較強嘅呢個 A 男呢，就話啦：大鑊啦！就諗住除晒衫就跳落去啦。跟住呢個時候呢，突然之間呢個少年 B 呢，捉住咗呢個少年 A 嘅手，就同佢講：喂！唔好搞住先啊！我哋行開少少先啦，跟住拉走咗佢啦。咁呢個少年 A 梗係嬲啦，佢就喺度一路大叫，一度想發甩佢嘅手啦，就話：喂，搞錯啊！有人浸親喎，浸親都唔夠啊！跟住呢個拉到喺一個安全嘅距離嘅時候呢，呢個少年 B 先同佢講：你有冇睇到啱啱喺浸親嗰個人嘅表情上邊？其實佢一啲都唔似浸親，佢喺度笑緊嘅。監視攝影機。咁話說呢，車站附近呢就有個便利店啦。咁喺呢間店面嗰度呢，其實一到深夜呢就冇咩客噶啦。所以呢，其實你喺度返凌晨間呢，就冇乜嘢做嘅，真係好輕鬆嘅啫。咁有一個同我一齊返工嘅前輩啦，咁啊成日都好悠閒咁喺嗰個倉庫入邊嗰度睇緊漫畫咁樣啦。咁有一日呢，我就好似往常咁樣，一直同佢一樣，咁喺個倉庫度一度食住零食，一度同佢吹下水咁樣啦。咁多數都會吹一吹，跟住我就會睇一睇個 CCTV，睇下佢有冇啲咩嘅，確保佢裏邊冇人偷嘢，冇人搞震咁樣啦。咁呢個 CCTV 嘅熒幕呢，就分成4嚿嘅，櫃台呢就有2個畫面，剩低嗰2個呢，其實就喺食品區同埋呢個報紙雜誌區嗰度啦。咁就喺我進行呢個例行確認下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呢，就睇到有個長髮女仔啦，就喺呢個雜誌架前邊。佢嘅頭髮呢就長到好誇張嘅，大概係長到佢腰部左右嘅位置啦。咁個前輩就講啦：奇怪啦，佢你入嚟嘅時候，便利店應該會有鈴聲會聽到噶嘛？點解冇聲嘅？不過呢件事其實都可能係機件故障，所以我哋都覺得冇乜嘢啊，咪繼續喺度同前輩喺度吹水啦。但係呢，過咗一段時間，嗰個女性客人呢都係一啲動作都冇。原本我哋就喺度推測係會唔會睇緊書啊呢條友，但係呢，佢嘅手呢係冇舉起嘅，就咁垂直咁放咗喺左右兩側，就企咗喺度望住個雜誌架。跟住呢，前輩就話啦：大鑊啦！呢個人唔係想偷嘢啊嘛？跟住佢講一講，我就覺得係有機會喎，佢可能真係想偷嘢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諗住
喺貨架後邊前後包抄去睇下佢咩料啦。所以我哋兩個都壓低咗自己個身體，諗住慢慢好似潛行咁樣爬去前後啦。咁呢，我前輩呢就喺呢個倉庫門口就兜到去前台嘅嗰一邊，而我呢就喺倉庫門口慢慢咁偷偷地行去集資架。但係呢，當我同佢一齊偷偷地行到去嘅時候，發現中間冇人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嗰陣時喺度諗緊，喂，我哋唔係可以夾住佢嘅咩？應該人呢？跟住聽到廁所有沖水聲啦，跟住呢，我同前輩就講咗句：喂，搞錯啊！去廁所啊，原來自己嚇自己。咁我哋呢，行翻去倉庫嗰度啦，就睇到啦，嗰個監視器入邊嗰個女人仲喺度，仲企喺度望住個雜誌架。我哋都異口同聲咁講：喂，有冇快到咁啊？去廁所，因為要由廁所去到雜誌架，其實比起我哋行過去，其實係長啲嘅距離。點解我哋會見佢唔到嘅呢？會唔會係個 CCTV 壞咗啊？跟住我哋呢，就互相望到對方一眼就驚啦，就開始諗住再用多一次啱啱咁嘅形式，前後包抄多佢一次。結果我哋都係睇唔到嗰個客人。跟住我同前輩就開始知道，呢次大鑊啦，揦嘢啦。咁我哋呢就唔出聲啦，就好有默契咁樣行翻入去倉庫嗰度。跟住呢，一行翻入去之後呢，我哋梗係衝過去 CCTV 度睇下個女人仲喺唔喺度啦。跟住呢，前輩呢就講咗句：喂，個女人唔喺度咯，唔見咗咯。跟住呢，我即刻睇啦，當然 CCTV 上面當然係竟然真係冇咗啦佢。咁我鬆咗一口氣嘅時候呢，諗住企起身嘅時候呢，呢個前輩突然間：喂，唔好喐啊！突然間好嚴厲咁樣喺度喝，叫我唔好喐。跟住呢，我就喺度諗緊啦，即係咩奇怪呢？我喐下啫嘛，我企起身有咩問題呢？跟住呢，但係我都好反射性咁樣停低咗啦。咁兩個人呢，就維持住咗趴咗喺度好耐，就喺度望住個熒幕嘅一個奇怪動作。我哋伏咗喺張台嗰度，然後呢個學長呢就好大聲咁講啦：我睇清楚啊，保持住呢個姿勢啊，絕對唔可以趌高個頭，擰住個頭啊！前輩佢個把聲好明顯係好認真，唔係講緊笑啦。咁我嗰陣時其實喺度諗緊咩料呢？跟住呢，當我喺度諗緊嘅時候呢，我就隻眼呢就睄咗去個 CCTV 個 mon 嗰度。我突然就理解咗點解佢要咁講啦。電視有陣時會變黑色嗰個反射畫面噶嘛，佢反射咗出嚟呢，映照住我同前輩個樣伏咗喺個台嗰度。嗰位女性就喺我哋中間出現，而嗰個女人個樣呢，近睇呢就係面色慘白，而且佢個唇上邊呢係搽咗一啲非常大奇怪嘅紅色口紅，面無表情，兩隻眼直咁啤住個熒幕。哇！咁我梗係嚇到搞唔掂啦，即刻用力閂埋隻眼，嚇到成個身都騰騰震啊！跟住我哋呢就維持咗呢個咁嘅 moment 幾分鐘，我哋感覺到個視線好似已經消失咗啦，我先至慢慢咁樣擘大隻眼啦。咁呢個前輩就同我講：喂，好啦，冇嘢啦，就拍咗我膊頭一下。跟住呢，我就嘆翻啖大氣，就慢慢咁樣企翻起身啦。跟住就慢慢將個頭擰去啱啱應該有嗰個女人嗰個位，結果咩都冇啦，當然。哇！我嚇到我心卜卜咁跳呢，就諗住撳住等自己冷靜下啦。然之後就將嗰個視線拉開咗去其他地方，唔再望個 CCTV 啦。跟住前輩就話啦：其實我曾經都聽過店長講噶啦，呢度其實呢，有陣時會出現啲唔應該出現嘅嘢。我聽到咁我都只能夠好懊悔咁講：睇嚟你個店長都講得冇錯。